地氈都係嚴重發黑。睇下樓下嗰層，樓下嗰層地氈更加黑，更加恐怖，好似去咗鬼屋咁啊！唔知影唔影到一啲蚊子喺度飛來飛去，仲有陣臭味添，隔住個口罩都聞到陣臭味啊！係咪要偷翻嚟啊？呢啲似啊，係啊，頭先偷翻嚟，係啊，呢啲又新，好似冇着過嘅呢啲，定原購抽翻嚟？呢啲佢鞋底都乾淨嘅。呢張就係驅逐令嘅通告，需要公示15日。間屋實在太臭啦，所以而家戴翻個口罩先。喺大門嘅隔離就有一堆車匙，目測大概係有20條。我從來都未見過一個家庭係會有咁多車匙㗎。其實我哋今次嚟嘅目的主要係睇下佢個裝修要需要幾多錢，因為嗰啲牆壁都係俾小朋友畫花晒，同埋嗰啲地氈係嚴重發黑，地下都係黐笠笠，所以地板同埋地磚都要重新清潔過，而嗰啲牆都要需要油過。我哋有計過，重新裝修係需要2萬蚊，再加上深層清潔可能都要幾千蚊。客廳就放咗一啲高爾夫球棍同埋一啲滑雪嘅裝備。然後係好多雜物，嗰啲小朋友嘅玩具都喺晒地下度，地氈都係嚴重發黑。第一次係見到有人將單車係放喺地氈上面。我覺得佢係有心咁整污糟嗰啲地氈㗎咯。我之前都喺影片嗰度提及過，惡租霸係有2個小朋友，所以整間屋到處都有好多玩具，所有嘅牆壁都係幾乎俾小朋友畫花晒。假髮竟然會放喺客廳嗰度，真係幾嚇人。啲玩具都放晒喺地上面。同樣嗰個牆都係花晒嘅，然後我哋再睇下張梳化，張梳化睇落去似有流浪漢用過咁樣啦。跟住我哋再睇下廚房，廚房相比客廳嚟講係算乾淨，冇咁污糟。不過租客就留低咗好多過期嘅嘢食，好多嗰啲食物都係壞晒嘅，啲香蕉都發晒毛。好啦，睇完嗰個廚房，而家上樓上睇下先。咁廁所都正常嘅，我上去睇下先。個地氈都好黑下。哇！我都唔係太明點解會有匙羹同埋飲管喺條樓梯上面㗎。上到嚟樓上就覺得似係流浪者之家。又亂又污糟，張床都似污糟邋遢咁，感覺上會有床蝨咯。哇！我今日着緊呢件衫，返去都要洗一洗啊！再睇下樓下嗰層，樓下嗰層地氈更加黑，更加恐怖，好似去咗鬼屋咁啊！落到樓下，如果播啲鬼片嘅音樂呢，就真係好似入咗鬼屋啦。恐怖下面。我哋就首先入個主人房睇下先。真係每一個位置係乾淨㗎，
我唔明點解卷紙巾可以用到咁樣，攤大晒咁放喺張床度。大家應該都留意到我係冇除鞋咁周圍走，因為屋主都會重新咁換過啲地氈。我諗如果除咗鞋喺度行嘅話，可能會有皮膚病。廁所都好污糟，有好多蚊滋同埋烏蠅飛來飛去。佢哋啲雜物都係亂放，仲會攞啲食物入嚟廁所，有支汽水同埋糖喺度，仲有好多食完嘢用完嘅杯碟都未洗，唔知影唔影到啦？啲蚊滋喺度飛來飛去，仲有陣臭味添。成個地下都黐立立喎，地下仲有個用咗嘅尿片，仲有一箱嘅藥喺度。你呢啲係咪啲頭髮嚟啊？呢啲似啊，係啊，好似頭髮嚟。係啊，呢啲又新，好似冇着過喎呢啲。定原購抽翻嚟。呢啲佢鞋底都乾淨嘅。係？咦？係咪呢度？呢啲係唔新嘅，呢啲係。嗯。呢隻係新嘅。嗯。好臭。睇完主人房，我哋依家行去客房度睇下先。呢間好顯然就係小朋友住嘅房，啲床單都睇落污糟邋遢，地下都係全部都啤牌同埋玩具。我都唔明點解啲鞋係放喺衣櫃度，放到咁樣出街要揾鞋都好麻煩。我諗呢一堆應該係未洗嘅衫咯，真係多到嚇死人。洗衣機裏面仲有衫㗎，見到隔住個口罩都聞到陣臭味啊！我哋再睇埋最後一間房，張床都睇落污糟邋遢啦，啲牆都黑晒，地氈都係污糟邋遢，地下都係同樣好多玩具，真係好難想象喺咁污糟嘅環境下面，小朋友係點樣長大。電視機上面全部都係手指模印，咁樣睇睇下有啲似嗰啲監獄嗰啲床啊。好啦，我哋咁樣就睇完啦，我哋出去攞啲香薰放返入屋度先。睇完間咁恐怖嘅屋，梗係要去食下嘢定下驚啦。今次我哋就去咗海灣村，而家係朝頭早嘅11點，所以人唔係好多。個 lunch menu 嘅款式好多，而且價錢好平，所以我經常都食呢間㗎。個炒腸粉真係超好食咁喎。呢個雙蛋豬肉米線就一般般，嗰啲米線都係 overcook，嗰啲米線都好容易斷。雙蛋西多士加呢個魚柳，真係唔錯，幾好食。
唔止雞係必點嘅，皮脆內嫩，超多汁。都汁啊！最後就係呢個雙皮奶啦，我每次嚟呢度都會食，奶味超級重，而且好嫩口，另外又唔會過甜。